會唔會有條蛇喺度？啲蛇都係呢啲攬㗎嘛，喺印度一吹笛就會個頭就會彈出嚟。Hello， 我而家咧就喺 Daiso 度，咁啊 Daiso 咧會有好多日本嗰啲 decoration for 新年嘅，咁啊即係好似我哋農曆新年會有啲揮春啊，咁日本人咧就興掛呢啲嘢嘅嚇。咁以前咧我諗好多呢啲係比較大啲啦，而家細啲，咁啊就方便你。用完就抌咗佢嘅，因為咧 before the 7號前咧你要抌晒佢嘅，1月7號前要抌晒佢嘅。咁咧呢個咧就叫 Kodomatsu 啦。咁呢個咧就叫有個公仔咁樣咧，就叫 Shime Kazari， 係啦咁樣嘅 Shime Kazari。咁跟住咧呢個咧就叫 Kagami Mochi， 好似有個糯米糍咁樣 Kagami Mochi 嚇。咁呢個3個嘢咧係攞嚟做咩咧？係 welcome Toshikami sama 個新年嘅神啊，係 welcome 佢咁樣。咁同埋呢啲嘢咧，你掛喺個門嗰度嘅 on top of the door。譬如嗰個人咧行 through the door 嗰陣時咧，呢個嘢咧就 filter 晒你啲 bad things 咁樣啦。咁你掛喺一個高高地嘅地方，你 that's what it's for。咁咧1月7號之前咧，你係要燒晒呢啲嘢嘅，因為咧已經 filter 晒咗啲 bad stuff 啦嚇。咁咧應該燒落去。不過咧，我諗現代時候咧唔會咁做啦。呢啲嘢擺喺個膠袋抌咗佢算啦嚇。我哋咧就買咗呢個蟹鉗啊，正唔正啊？其實唔係成日有嘅，係多數咧係年尾咧又有得買嘅。咁啊，拆開佢先。呢啲蟹鉗咧就喺 OK 超市度買嘅，咁個價錢咧6000幾 yen 度啦嚇，都算幾抵啊！哇，睇下啲幾多隻蟹腳，哇，正嘢啊！好，擺到靚靚地先。哇！睇下啲蟹鉗幾正，我又食完呢碟嘢啦，又有排唔使食蟹啦。好，係啊，同埋嗰啲蟹腳咧係熟咗嘅，係啊，所以唔使特別煮嘅。好啦，咁我煮下其他嘢啦。其實煮好咗啦，一早炒好咗啦，係啊，扮嘢啫。咁啊，而家食嘢，好啦，啲蟹又攞晒出嚟啦，咁啊，當然就試俾大家睇下好唔好味啦。哇，得啦，幾正，點下啲牛油膏先。鮮甜，好味啊！蟹咧永遠喺日本食咧 never disappoint， 特別呢啲蟹，即係佢又大嗌隻，又啲肉又多喎，又肥喎啲肉，好大件啊，啖肉咁樣，真係好好味。係啊，以前英國咧話食呢啲蟹啊，蟹腳哇又貴喎，我記得嗰次咧唔知60磅買咗幾隻咁樣，跟住食咗2次已經玩完啦，係啦。咁啊，今次咧6000幾蚊 ，half the price 有多咁多，係真係冇得頂啊！喺日本食蟹，哇啖肉啊！我再攞咗嚿牛油，整溶咗個牛，跟住攞嚟掂。
覺得咁樣食咧，唔好用咁多醬咧，都好好味嘅。其實佢少少鹹鹹地嘅海鮮味啦。哇，係睇下成嚿肉炆出嚟啊！慢慢，唔好撕爛啲肉。咁啊，聽日咧，我哋咧就會去呢個 Outlet 行下啦。日本咧好興咧福袋，like a lucky bag。咁啊，可能個 value 咧，佢話唔知6000 yen、8000 yen，跟住佢有啲嘢喺度。咁啊，好多唔同啲品牌咧都會做啲咁嘅嘢嘅。啊，新年快樂！今日 Happy New Year， 今日係1月號咧，想去 shopping outlet 係啊。咁其實咧今日咧真係冇乜車，係啦，好靜。不過我諗咧去到 shopping outlet 嗰度咧就會好忙噶。我哋咧嗰頭咧啱啱揸架車出嚟咧係冇乜人靜晒，不過咧一去到高速公路咧之後咧，同埋而家幾塞車，人人都可能去緊 shopping outlet，我估。終於嚟到呢個 Gotemba 嘅 shopping outlet 啦！我用咗3個鐘嚟呢度啊 ，Better be good 啦！希望好多正嘢啦，係啦！哇 ，Dragon Quest 喎！近排麥當勞咧都有個 promotion with Dragon Quest 咧。マクドナルド限定伝説のスライムセット誕生，応募しないと。買個麥當勞餐攞個 Dragon Quest 玩具仔。好啦，咁啊，第一間等咧就排隊咧就係 Hoka， 咁啊睇下有冇鞋買。而家咧啲鞋咧多數係興 Hoka， 反而 Nike 咧冇咁興啊，係啊，好似法國牌子嚟嘅呢個，係啊，我覺得佢啲鞋幾好幾舒服。咁啊我咧睇下可唔可以買多一對，因為我而家個隊咧都着得歪歪地爛爛地，係啦，可以睇下。同埋今日唔知有冇福袋咧？如果有個福袋咧，成對鞋送俾你係咪啊？我而家我呢次 Tiger， 可能唔入得去，我着緊呢對鞋。唔歡迎，要着翻去 Hoka 先得。咦，哇，好多色都幾靚喎！呢對，不過咧，我比較中意白色。不過白色咧最衰咧係好容易污糟嘅，一污糟咧就好樣衰噶啦，係啦。特別咧，我成日行周圍行，呢對咧黑色係啊，同埋咧佢嗰個價咧都減咗好多，12,000咧去咗15,000。我記得英國之前我買一對100磅咧，都係 sale price 嘅，都係啊。2 hours later， 好啦，我買咗對 Hoka 啦，係啊，都個 deal 都幾好，本身係2萬嘅 ，30% off 咗，跟住再減多1000 yen， 嬲尾就係14,400 yen 抵，我覺得係啊 ，Hoka 嚟講係抵嘅，因為我都記得英國買就算減價都100磅，係啊，所以 yeah，it's good price。今日都幾多人？sales 係啲價 OK 咯，正常outlet價咯，唔係話好平嗰隻。我入去 LEGO 睇下先，冇福袋買啊 ！No lucky bags to be sold。啲玫瑰好靚。Tulip 靚啲。係。不過而家 LEGO 咧生意越嚟越好，since LEGO 做 collaboration 咧。佢哋嗰個 business 係唔同晒，即係由 Star Wars 同埋 Pirates of the Caribbean 之後咧，哇！真係發晒癲，跟住而家咩 brand 都有任天堂啊，嗰啲車啊，係啊。After they started doing licensed products。哇！依間有福袋喎，佢就叫 Lucky Box 咁有一個11000嘅。跟住呢個係33嘅，跟住呢個係22000嘅福袋 ，Lucky Box。5萬有咩啊？5萬成個廚房買俾你。呢個抵喎。呢個抵啊！呢個抵。有個 vegetable strainer 係咪？係啊。睇下啦，睇下。不過佢啲嘢好鬼死重，我覺得。
咁啊，呢只咧好似係日本先有嘅，因為咧，如果咧你變佢 upside down 咧，佢個樣咧好似富士山咁樣，係啦。咁啊，攞嚟做手信咧幾好。A set of 5 for a box， 咁啊幾錢呢個嘢？9000 yen， 係9000一盒咯，幾平咯 ，OK 啊。Le Creuset 嚟講係 OK 咯。好啦，咁啊，呢度有條橋，我哋行去睇下嗰邊啦。哦，係啊，我有個新袋啊，靚唔靚啊？型唔型啊 ？Tom Talk 前面咩都得。咁啊，其實咧，呢個咧係買嚟咧可以擺個 Nintendo Switch 咧可以懟入去嘅，同埋佢啲 compartment 咧都非常之好啦，係啦。我想講咧，呢個唔係買廣告。之前一排咧，我去咗 Tokyo Game Show。跟住我見到佢哋咧就宣傳佢哋嗰啲袋啦，嗰陣時啱啱 Switch 出咗，所以好多人咧想要啲 case 嗰啲 Switch。咁我同佢哋傾下偈，佢又話我其實可以送個袋俾我咧，咁啊試下。冇 sponsor 嘅，唔係 sponsor 片，我覺得幾好用，所以想介紹俾大家睇。Basically, the mini is actually a little bit smaller. Longchamp 咧，即係我雖然我唔用，阿飛用我先知咧。呢啲袋咧，呢度成日會有窿嘅。如果有窿咧，如果個窿唔係太大咧，你可以個袋咧拎翻俾 Longchamp。咁佢點樣整咧？佢咧係其實咧整個袋咧係啲咁多短啲，呢度收一收。呢啲咧係 shop display 已經開始有窿，係啊，見唔見到啊？已經有窿。你話死唔死？我係彈呢啲嘢得唔得？幾錢呢啲袋？同對 Hoka 咁貴咯一個呢啲袋，你要個 Hoka 或者個呢啲袋，同埋中個掣啊，哇靚嘢啊，中個掣，中個掣好嘢。我個 Tom Talk 啦，Tom Talk 咧呢啲位唔會有窿嘅，Tom Talk 都係牌子啊，係啊牌子嘢啊，呢度有個牌子咯，即係牌子嘢啊。冇啦，係啊！我要做一個 example 嘅外國人喺日本，係唔可以做呢啲嘢，係啊！都幾靚喎呢個嘢，想整污糟佢啦，費事嗰啲頭皮去晒嗰度，唔好意思啦，係嘛？嗱，睇我啲戲咧，點會冇嘢食啊？係咪先？又喺度食嘢嘅時候啊！今次咧我就嚟咗一間嘢叫 Shake Shack 咁樣嘅，係啦。依間咧係我第2次食嘅，第一次咧我俾一個人咧就話試下個 shroom burger，shroom 即係有 mushroom 啊嘛。咁原來咧個人咧係vegetarian 嚟嘅，呃晒好唔掂。咁今次咧就食翻一個好嘢啦。好啦，咁啊依個咧就係嘅 Shake Shack hamburger 啦，係啦 double。咁啊我試下先，唔錯啊。不過英國嗰個 Five Guys 咧，我覺得好味啲。呢個係 cheesy chips 啦，啲薯條好脆，有埋呢啲 cheese sauce 咧就好嘢味。係啊 Five Guys 嗰個 burger 嗰啲 sauce 啊，嗰塊肉啊，同埋嗰啲薯條咧係香好多。因為 Five Guys 嗰啲薯條咧係用啲 peanut oil 炸嘅，應該係啊，所以我覺得Five Guys 係好難贏到佢哋。哇！呢個阿飛中意個袋，哇！成50萬喎，哇！都幾貴呢個嘢，50萬，使唔使啊？呢個袋咩料啊？呢個首年咁貴嘅咩啲嘢，好有料啊！真係呢個。
好有料，好有料。There's a snake basket， 會唔會有條蛇喺度？啲蛇都係呢啲攬㗎嘛，喺印度一吹笛就會個頭就會彈出嚟。哦，Tiger 喎，睇下 Tiger 先，睇下有冇平標，睇下有冇啲福袋啊，福袋 Tiger。我今日咧買咗對 Hoka， 我覺得好啱着，我會可能攞嚟跑下步啊咁樣。借阿飛咧就我買咗袋同埋買咗對 Hoka as well， 咁啊都幾有疏喎，都開始夜同埋都凍地，係時候翻去咯。係啊，咁都係啊，差唔多。好啦，今集都差唔多啦，我哋嚟到呢個 shopping outlet都周圍睇下啦，買咗啲嘢咁啦嚇。咁祝大家新年快樂，下一集再見，拜拜。